Hello，大家好，歡迎咧嚟到 UK Life Easy 英國生活易嘅頻道。咁今日咧就會係繼續啦嚇，承接翻上次係關於係申請 passport 嗰個流程嘅嚇。咁今次呢條片就係第9條片啦嚇，B 即係申請入籍成為英國公民嘅第9條片。咁最主要呢條片咧就會講關於係passport 嗰個 interview 嘅嚇。咁如果你有興趣去睇咧，你可以 click 翻呢條 link 嚇，咁去睇翻個 passport interview 嘅需要嘅內容嘅資料。咁其實係唔係個個申請 passport 嘅時候都需要 interview 咧？係未必一定個個都會需要嘅。咁但係好有可能咧。都會好多時，如果你係第一次申請嘅話咧，都會係有機會係要經歷過呢個 passport interview 先至會批呢個英國嘅 passport 俾你。咁而呢一個 interview 啦，係只要係申請 passport 嘅人士，如果你第一次申請，年滿16歲以上咧，都係會有機會俾佢要去做呢個 interview 噶嚇。咁跟住咧就如果你係需要passport office 覺得你需要有呢個 interview 咧，佢會 send 封信俾你啊。咁佢就喺個信嗰度咧，佢係會叫你咧要打電話咧，係去 make 呢一個 interview 嘅 employment 嚇。咁同埋咧就當日。即係你 make 咗 appointment 嘅當日咧，佢就會係 send 封 email 俾你。咁嗰個 email 咧就會有一條 link 嚇，咁就係要咧你到時要 click 入呢條 link 咧，係去做呢個 online interview 嘅。咁約莫個 interview 咧係需要大概30分鐘到嘅時間啦嚇。咁佢喺呢個過程入邊咧係會同你傾偈嘅嚇。咁就佢會睇翻即係去 check 翻你嘅 identity 啊咁樣，同埋對翻你個相，即係你係咪你嗰張相係你呢個人咯嚇。咁佢哋係佢要做晒呢一個 interview 咧，你先至可以攞到你嗰本嘅第一本新嘅英國公民嘅護照咯嚇。咁呢度都有講啦 ，interview 嗰個作用咧嚇，就最主要係去核實啦嚇，你嗰個 identity 嚇。咁特別咧係對於啲係第一次申請嘅人嚇，咁係啦，即係佢唔想會有任何嘅出錯啊，減低出錯嘅機會啊嚇，咁就可以睇翻啦。如果佢係覺得 passport office 咧，佢覺得你係需要做呢個 interview 咧，咁佢就會係有呢封信俾你嘅嚇。咁佢亦都會提你咧，你收到呢封信嘅時候咧，你要會係 within 2個禮拜就要去 book 呢個 interview 嚇。咁不過你又要留意咯喎，未必你即刻，即係你未必 book 係即刻 book 得到嚇，或者係可能佢俾咗你個日期，你又未必會方便啊咁所以亦都係解釋咗點解我哋申請 passport 係需時咯嚇。咁同埋咧，佢呢度都有講咧，就係話當日啦嚇，咁佢會有一個virtual 嘅 interview appointment 俾你啦嚇，咁佢會提你嘅嚇，就你需要咧係 download，佢係用 Microsoft 嘅 Teams 呢個 apps 咧係去做呢個 interview 嘅嚇，咁所以你個電腦或者係電話係要裝呢個 Microsoft 微軟 Teams 呢個 apps 啊嚇，或者要去呢個網站啦嚇。咁同埋你要 check 下你之前啊嚇，你個準備究竟，譬如你個如果你用呢個軟件你個 webcam O 唔 OK 啊？你收個 microphone O 唔 OK 啊？咁樣嚇嘅收音嚇，咁你最好先前你要係試一試咯嚇。
咁就係啦，咁佢會提你如果你冇嘅，你需要係download 翻落你嗰部電腦度啦。咁如果你有用開嘅話咧，咁可能你個日已經有啦。但係佢都會講俾你聽，你係要登出咗先㗎。即係如果你平時有用開 Microsoft Teams 嚇，咁因為係要用佢條 link 去登入嘅嚇。咁佢就會提咧，到時佢當日就佢會俾嗰條interview 嗰條 link 你啦嚇，即係 Teams 嘅 invitation link。咁佢係會即係佢其實都好早就會收到，即係你 interview 早15分鐘之前啦嚇，就會收到呢條 link 嚇。咁其實唔止早15分鐘啊，好早已經即係當日好早已經收到呢條 link。咁佢會提咧就係你係需要即係做 interview 當日你係需要喺英國嘅嚇。仲有一樣嘢就係咧，你係要喺一個私人嘅 area 嚇，即係唔係一個公眾嘅地方，最好係可能你自己個人嘅一間房啊咁，同埋係唔可以有任何人喺你嗰間房間嘅嚇。咁就所以呢個你要留意啦。咁佢亦呢度亦都有講係你點樣係用呢個 Teams 啦嚇，你點樣 connect 去呢個微軟嘅 Teams account 啦嚇。咁就你係要用一個 guest 嘅身份去 connect 嘅。咁同埋咧就係你要 click 佢嗰條join 嘅 meeting link 嚇。咁喺你嗰個 email invitation 度你要 click 入去啦，跟住你就要打返你嗰個名嚇。咁然之後 join as a guest 嚇，咁佢呢度都有提，你千祈唔好自己去 create 一個 account 咯嚇。同埋咧，如果你係 join 唔到嘅話嚇，萬一發生有問題啦，咁你要有個手提電話喺度，因為個 interview officer 係會 call 你嘅電話嚇，即係發生咗咩事，點解 connect 唔到啊咁樣嚇，佢係會用你曾經留低過嗰個聯絡電話去 call 你嘅啲注意留意嘅事項啦嚇，咁你都可以睇一睇嘅嚇，即係關於 interview 嗰個過程嚇。咁如果你係需要係更改或者 cancel 嘅 appointment 咧，你係要打電話去俾 passport office 係去做呢個修改嚇。咁佢哋係唔會接受你嗰個 email 嘅嚇，咁所以係要打電話去做呢個更改或者取消嚇。咁咧就係之前嗰日佢會再提你嚇，有個 reminder，聽日就係個 interview 咯嚇。嗱，咁呢一封嘅 email 咧就係話俾你知你今日有呢個 interview，條 link 已經喺下邊啦嚇，咁即係你就會收到呢條 link 嚇，咁即係準備俾你去登入嚇，輸入你個名就準備去 interview 嚇。咁佢會講咧，你係要喺你嗰個 interview 嗰個約定嘅時間，起碼至少5分鐘之前你要登入啦嚇。咁係要你自己去 complete 即係呢個過程啦嚇，一個人啦嚇，有私人嘅地方啦嚇。咁同埋就係佢要你 make sure 你係已經之前你已經係 install 好你嗰個 Microsoft Teams 嘅 apps 啦嚇。咁同埋你係唔可以咧去change，即係你 blur 咗你嗰個 background 係唔得嘅，即係話佢一定要睇得你好清楚嚇。咁呢度都係講翻你你要 click 嗰個 join meeting link 㗎，咁同埋 join as a guest enter 你個名嘅咁樣嚇。當日嗰封信咧，咁佢就會講嘅如果你遇到有咩嘅困難咧，你係可以用翻即係 send 呢封信嘅 email 咧，係去回覆翻俾佢嚇，即係去回覆翻呢個 interview officer 嚇。
同埋咧，或者係呢個 interview officer 咧係會去 call， 即係主動地去 call 你嗰個電話號碼嘅嚇。咁睇下有啲乜嘢嘅問題需要協助啦。咁所以其實你收到呢個 email， 其實你已經知道係邊一個人係你嘅 interview officer， 你會知道佢個名嘅嚇。咁呢條 link 大概係咁嘅樣啦嚇，即係嗰個join 嗰條 link 嚇。咁你到時 click 入去啦嚇，要打翻嗰個你個名啦嚇，輸入翻。咁有一個位係要留意啊嚇，咁嗱呢個中文版本嘅 Teams 啦嚇，你要留意你個相機咧係咪真係 work 咯，同埋仲有嗰個 mic 你要 check 翻咧嚇，啲聲啊係你要開翻晒、校翻晒嚇。咁跟住咧就講一講嗰個 chatting 嗰個範疇啦嚇，咁其實係冇一條特定嘅題目嘅嚇，即係我當時去預備咧，我都係睇下其他local 嘅網頁係點樣講啦，其實都係一啲嘅範圍啦嚇，咁你哋可以即係一個 reference 啦嚇，咁因為佢唔係一個考試，即係佢唔係一個單對單問問題答答案，問問題答案答答案，並唔係咁嘅。成個過程係一個 conversation， 係傾偈嚇，即係一齊去 chatting 咁樣去傾嘅嚇。咁佢會會同你傾翻一啲，佢會對翻嚟一啲 basic 嘅 information 嚇，即係睇翻係咪真係你呢個人嚇。咁佢跟住佢就住嗰個內容咧，都係環繞翻你嘅生活嘅。即係可能你屋企啊，你周圍居住嘅環境啊，工作啊，你屋企人啊嚇，你啲 referee 啊嚇，或者你參加過嗰個入籍儀式典禮啊嚇，咁你嚟英國啊嚇，你 arrive 啊或者 stay 喺英國嘅情形啊，咁佢同埋可能就住你講嘅嘢咧，佢可能會繼續去。即係去 有 follow up 嘅 questions 嚇，咁所以係即係個範疇啦嚇，咁你只係需要 relax chat 就得㗎啦，咁你同佢傾廿零分鐘嚇，咁佢就佢最主要都係 confirm 翻你個 identity 咯嚇。咁跟住咧就佢即刻都會話俾你知嘅，批唔批俾你㗎啦？呢個 passport 係咪 approve？ 咁如果佢 approve 嘅話咧，佢係會即時就會當下 send 咗封信俾你，就話你個 passport application 係 approve 咗啦嚇。咁跟住就會話俾你知，而家印緊，請你留意去收你嘅個 passport 啦嚇。咁你跟住咧就可以去 check 翻你個 application 嚇，登入翻你passport 嗰個sign，即係你可以 sign in 翻你嗰個 account， 睇翻嗰個進展嚇，咁你可以 sign in 翻啦嚇。咁最後咧就同大家做個總結啦嚇，咁就都經歷過好多，即係成個過程嚇，咁個流程同大家重溫翻下嚇。咁首先咧就係你要 start 你嗰個即係申請入籍成為英國公民咧，首先你要 start 你個 account。你可能係要用 registration 呢一個流程去申請，又或者係要用 naturalization 呢個流程去申請。咁係每個人都可能有唔同嘅嚇，咁所以你要自己去即係查核清楚。咁呢個你可以參考 BC1 呢條片。咁跟住你 start 咗個 account 之後，你就要填 application 呢個部分，同埋就係要填兩個 referee 嘅資料。咁呢個咧可以係 BC2 同 PC3啦，都係屬於呢一個部分嘅。咁跟住去到第四條片嚇 BC4 咧，就會係講關於你個文件啦嚇，你嗰個declarations 啊，俾錢啊，有啲咩個 further actions 啊 ，upload document 啊，打手指模啊呢啲。咁呢個就係 BC4 呢一條片啦。咁至於咧就係、可能你要當中再去睇翻究竟有啲咩 guidance 啊，
同埋要去尋求幫助咧，咁有 BC5呢條片去幫你哋。咁跟住就係當批核咗要參與嗰個入籍嘅儀式，同埋要攞入籍嘅證明書，就係 BC6啦。咁跟住咧，再當攞咗入籍嘅證明書之後咧，就係要去申請 passport 啦，同埋要揾人去證明你嘅 identity 啦，同埋就係可能有需要去 passport interview 啦。到最後尾攞到你嘅 British citizen 嘅 passport 咧，就會係 BC7 同埋 BC8、BC9呢幾條片。咁希望呢個少少嘅總結咧，都係俾大家重溫有翻一個印象，係可以幫到你或者你身邊嘅人啦嚇。咁就都好開心嚇，即係咧祝願大家一切都係順利嘅嚇。